係嘛？為咗開心，你小心側邊啊！你俾個咁靚嘅蓋。拍緊片，用我用啊！你用我用啊！佢影到好似以前啲哇錄影帶咁，可能啲聲都刷刷地嘅。哦，得咧，後期咧。舊嘢，食啊！哇，係咦？做乜唔得我嘅？你食完點啊？好想要，我都想要，我想要俾奶茶食。完咩？你未完咩？我都想。係咪？啱啱。我都想要。啱㗎。係咁樣下啦，就咁咯。但係就啲聲就似翻以前嗰種差啲嘅，即係似以前咧你播四 D 結婚嗰啲錄影帶嗰啲聲啊，佢咪好似叫做細舊咁，即係你又唔知影出嚟咩樣噶嘛，而家叫做即係都叫望到下，差唔多200幾玩下。好似玩具咁。呢度影唔影得靚啊？好傻嘅。呢度影唔影得靚啊？哇！仲有個超靚飯票，我反佢啊！係啊，冇錯。我另外就加多士啦，真係筷子食多士啊！哇！啲字出嚟。好嘢，好嘢！黃日落半已成，真啊！最強歌手，好有廣州真係好好。係啊，全餐哇！嗰啲都食得喎，一啲都唔驚。係啊，啲金都食得㗎。唔係叫你食金嗰啲蠟燭嚟㗎，因為好臭喎，主要就咁擺度算啦，擺喺度係啊。死鬼我試我都唔記得咗。你坐好啲啦，食得。誒點解唔插落？唔插咩？點火啊嘛？我仲有一支單獨嘅。我唔知係咪咁多啊？應該就係太密啦，第一次我可以插，有呢個插，應該得嘅喎。多謝咁啊！點佢？好啊！哇！幾靚啫！咁樣好。哎呀，點解唔插上？因為要變咁。點解多啲？一支係咁樣嘅嘛。哦。係咯，插埋櫃都得。呢支係你嗰支？係啊，佢送嘅。佢拖到去前一支。呢支 OK，你想點開？你想點啊？我唔好話夠啊。OK。你想點啊？真係好型啊！好傾偈，不過相機攞住啊嘛，俾人揼佢啦。得㗎啦，佢係咪好抵啊嘛？你咁樣攞住嚟睇錢啊，生意好唔好啊？咁呢支嚟，呢支唔係支嚟呢度啊！啊，有嘅，有啊嘛？Happy birthday，有啊，使唔使大家講句話？攞埋嚟，係影相，好係，哇，犀利，哇，得啦，好係啊！你細啊，女細啊，啲女細啦，呢啲有啊，我最中意先30。心心軟平。
兩個一齊切啦，你嘅係啊，而家切啦，一 pair 一 pair 啊，一 pair 一 pair 型啊，一 pair pair 啊，哦咁，阿余恒啊，阿慧雅啊，係啊，揸個咪，你三個封落手啊，得啦，我封手，1、2、3，好 ，OK。好啊，我哋用膠樂錢俾我哋，係啊，膠樂咩？係交樂錢啊！你準備交我哋冇所謂嘅，係交錢，咁啊係，嗰啲拳打拳之前都要影下相。唔係，影啊！唔係影相。幫人交晒。